よろしくシャシャです。今日由神戶搭機場巴士去關西空港，朝早9點呢班車竟然得返前排中間嘅呢一個位。到達機場1號客運大樓，即刻衝落去1樓1號巴士站，搭呢架 shuttle bus 可以去睇飛機升降啊！6分鐘車程 ，shuttle bus 資料擺喺資訊欄。呢架巴士免費㗎，不過回程嗰陣時企位都冇喎。巴士嚟到啦，上車！日本酷熱警告啊，不過超級大藍天，有預感睇到好靚嘅海啊！巴士直接停喺門口，入去嚕。呢度開放時間係朝頭早10點到下午5點。本身諗住淨係過嚟睇飛機升降，點知原來呢一個地方都好有驚喜啊！先過嚟4樓展望台望下先，哇，好曬啊！不過個景好靚好闊，上面仲有一個展望台添。上到嚟5樓，仲有一個兒童遊樂設施，好多家長都將細路擺喺度放電啊！呢度擺咗好多飛機模型啊，國泰飛機都有啊。行下去到3樓，竟然有一個咁大嘅展館，講關西空港嘅歷史啦，仲有一啲 simulator 俾小朋友試下揸飛機啦，仲有模擬飛機控制台啦。入到嚟4樓咖啡，竟然話有飛機餐賣喎，揾下去邊度買先。過去隔離4樓嘅 Sky Shop， 入到嚟梗係有飛機模型賣啦，仲有好多飛機嘅精品啊、衫啊、文具啊咁樣，仲有 JL 嘅杯麵賣添。揾到啦，就係喺呢度買飛機餐啊！總共有5款，800yen 一盒。買完去返頭先個 Sky Cafe 嗰度叮返熱先，一路望住個海，一路食嘢，好開心啊！本身以為呢一個係印度米，原來唔係喎，唔知係咩嚟嘅呢？最後俾大家睇下飛機升降啦。飛機好近，引擎好大聲啊！大家又覺得呢個展望台有冇驚喜呢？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響埋個鐘仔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